Samsung 10.1寸嘅16G 指定係呢部。係啦，有咩唔同咗先？首先兩位大佬傍住我嚇，講講你有咩驚㗎？唔使驚，發台灣㗎。發咩台灣啫？不過你兩個口才咁好，有兩個靚仔讚我靚仔，係你得啦。俾我打啲強心針。嗱，話口未完，講到邊度啊？我哋講到呢個 tablet，但係佢講到呢個 tablet，因為點解呢入嚟話，哎呀嗰陣時孝哥咧都有一個啦，咁啊突然間咧阿 Louis 話，喂唔係喎，今日即係做緊特價嗰個咧，仲好過孝哥嗰個，點解咧？因為只有係呢一部係啦，呢一個加斯汀係10.1 16G WiFi version 咧，係出邊有啲有心人咧已經幫佢 ready 咗 upgrade 上去 Android 4.0啦。哦，即係阿孝哥上一次買嗰部嗰陣時係唔得嘅嗰部，係未唔好意思，唔得，未得住，因為我部係有埋3G 嘅。 OK，係啦，冇錯。咁啊呢一個咧就反而咧即係佢係 WiFi。呢份已經搞掂。咁我哋陣間一定會示範個 WiFi 到底點樣傳送啲影像咧，即係做俾大家睇啦。咁但係咧，首先講下嗱，呢一部咧，其實平時咧已經我知道個價錢係以前買係499嘅，我知道。係啦，今日咧首先講都一排啦，嗱，咁佢就始終都係咁硬淨。係。咁我首先恭喜咗499買翻呢部嘢翻去屋企嗰啲人啦。因為享受咗1年啦嘛。係啦，咁多個月嚟嘅啫。即係我自己嘅感受咧，即係對我嘅幫助咧係好大嘅。我嘅人生咧亦都係改進咗嘅。因為咁犀利。係啊。買一部嘢就可以改進咗人生。因為佢我都方便咗嘛，生活係咪？咁啊係。咁啊，即係娛樂方面各樣都好咗。多咗。咁啊，同我老婆之間嘅關係咧有得更加好過以前。即係拍電影方面係嘛？各方面都係。高清電影。佢又攞我塊嘢，佢又攞我塊嘢去玩係咪？佢玩完就到我玩翻呢塊嘢。哦。係咪？好得好得。好嗱，咁啊，而家399啫喎。 399。399邊度搞到咁平啊？係我哋識電器咯。係咯。冇錯。咁啊，呢部新。揀嚟留埋喺度。今次咧就有幾個 function 咧，就係阿 Louis 哥咧就話特登為我哋啲觀眾，因為咧而家咧好多時候咧，我哋發覺就算我哋去 search 下，一來打字咧打得慢，係啊，聲控又唔準。有啲口音咁點先啊？有口音就未必得㗎，真係。未必得。但係咧，如果有多時而家你教嗰個聲控咧係廣東口音係咪？係啊，而家教咗廣東口係。因為係 Android 機咧，所以就係絕對標煙咗嘅。OK，即係所有嘢咧個桌面咧就已經做曬㗎啦。已經做曬㗎啦。係啦。係啦，咁啊佢呢個咧就因為點解咧？而家呢部 Samsung 咧 Android 4.0 upgrade 咗你 firmware。未，我未 upgrade。我未 upgrade。但係佢最好一樣嘢就係已經同 Google 頭先我咁拎來拎去咧，同我哋 demo 嘅嘢係完全無關嘅。係。因為要做嘅嘢咧，其實 all the time 都已經喺呢度㗎啦。係。見唔見到個 microphone？ One button。係啦。嗱 ，Android 係 Google 嘅指定 operating system 嚟㗎，係咪？咁咧你 all the time 你都可以一撳個掣。我試試。唔係呢個普通 search 啫 ，anywhere 你可以做 search。穿條條先得唔得 ？OK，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。係啦。嗱，譬如有時啲 app 咧，好似孝哥咁，佢都如無意外，佢個加斯 tab 都有數千個㗎。啊，唔係8700、1700、17000咁諸如此類咁多個 app 㗎啦。有時揾翻上嚟都好凄涼嘅。係。咁但係咧，我知道而家你話即係其實點解Samsung 呢一部機咧，點解你覺得會係即係 best app 過？即係喺咁多部即係 tablet 嚟講，點解連生果牌都好過？實在太易用。太易用係咪？太方便。OK，嚟料啦。OK，第一個。我哋試呢個咪啊嘛，聲控先。第一個可以睇㗎。好啦，嗱。OK，嗱，我哋而家揾啲最 hot 嘅用語話題。好。嗱，呢個你用咩叫衰？但係其實係咩啊？退稅喎。退稅。咁有咩作用咧？退稅？佢咪就想試俾你睇，叫你嗌落去退稅睇會唔會 ？OK， 唔使打啦。有啲牌子咪話要倉頡。係。哦。輸入法。係啊，倉頡輸入法。咁而家呢個咧就以我嘅 IQ，我係唔記得咗170到啦。倉可以啊，姓氏喎，識啫。係啊，以我嘅能耐，至於就台又有咩拼音啊、注音啊嗰啲，唔使啊，係全部唔識嘅我。好，今日我 OK，係純正廣東話。OK，撳一撳著嗰個。OK，大家合作嚟啦，咁啊撳一撳個咪高峰，咁樣退稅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揾緊啦。錄緊出嚟啦。嗱，你吹水啦都話你 ，OK 喎，OK 喎，OK，得嚟，因為太硬啦呢個呢下，係對得正啲，你可以褪後少少，就翻個位得嘅。退稅，跟住如果再出咗次吹水咧，就真係吹水啦，溝女，退稅。個現場環境太嘈啊！你啊，係啊，太嘈啊！我諗你不如對住拎住呢條，拎出嚟啊！拎出嚟 OK 嘅，我哋跟住係啦，係啦。
啊咁樣，退稅。都相當於有雜音嘅有時。退稅。 voice recognize 咧，有時都要嚇靜啲就。有啊，有兩個喺度啊，退稅啦。啊，退稅。喺度啦，咁就已經即係出咗嚟啦。出咗嚟啦。即係我嗰兩個字嘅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，即係話佢即刻你變咗去 search 嘅時候咧就快好多。呢個係咩？好嗱呢個最近呢個細佬嗱，真係唔好意思，細佬真係讀書少。嗱呢一個咧，而家我哋用示範呢個聲控嘅 tab 即係嗰個 tablet 咧，派錢啦。派 S，但係一時唔記得個錢字點寫。OK，咁就死啦！如果你就算打倉頡都唔識㗎，手寫輸入都唔掂啦。咁點咧就呢個金字加係咪文盲嚟嘅？我唔識字咁。好，我哋俾個效果試下先。好，我試下先。OK，咁撳嗰個錄音掣，派錢。好 search 緊睇下先。哇！我哋啲聲音太洪亮啊！喂，點解去咗英文嘅？係慢慢派過嚟嘅。派錢。hello。有啦，有啦，嗱即刻有咗派錢呢個。派錢啊！睇下先，做個效果今日派錢。唔係喎。唔係喎，好似講緊中文喎。sorry 嚇，sorry。好嘅，嗱，跟住我哋又試多個。嗱呢個咧最近咧大家真係熱門話題啦。咩嚟啊？強國人。呢個講廣東話啦，強國人啊。咁其實佢有冇分？啊，中國想唔想試下？好啊，我試下。唔係可以教國語都得㗎。你就教咗廣東話係咪？我教廣東話。OK，好，我試下先。強國人。果然係歌星啊！咁啊真係字正腔圓係嘛？飄送千里不計距離。嗱，首先標準啊！嗱，今日咧廣東話嗱經理咧自己講冇辦法，就係喺度。係咪先？喂，點解阿租哥點解強國人會揾跟住撚埋豆腐渣工程嘅？啊，呢啲就唔知啦。OK，我繼續。跟住呢個嗱又試。呢個我哎呀真係唔好意思細佬。嗱又試一次啦。又係我嘅錯。OK。咁啊呢個佢又究竟蝗蟲係點寫咧？嗱，邊個蝗字同埋邊個先係正式咧？咁你好多啦。蝗蟲。好啦，如果阿經理 Louis 哥咧懶音咧，佢都有咧。哇，快到好！懶到好犀利喎！我啲音樂。係啦，都揾到呢個。誒，仲學識埋蝗蟲應該正寫係咁樣寫。蝗蟲啊！係有個蟲字邊嘅皇帝個皇，即係上面有頂皇冠嘅。蟲就蟲就係唔好簡化嗰個蟲，三隻嗰個蟲。三隻蟲。又學識嘢。咁啊一堆啊嘛，蝗蟲係咪啊？哇，好勁啊！真係。嗱呢一個咧，即係今日講緊嘅 function 咧，其實呢個只係其中一個即係比較即係好好嘅 feature。其實咧，我覺得係好嘅，好在咩咧？可以俾啲細路仔啊學中文咧，執翻中文班咧喺度，因為佢時唔記得。哦，究竟呢個字點啫？電視機咁樣，起碼講出嚟佢打得到、認得到嗰個字啊嘛，佢都有教義嘅喎。有㗎呢個。如果399呢個價錢買俾細路仔，完全冇問題啦。你頭先你話有個 WiFi 係咪即係話，譬如我哋拍完啲嘢咧，就將呢個輸送去我哋嘅電視咁？係啊，係咪啊？咁我哋陣間駁著先再做啦。好好。好嘛？好咁啊，另外一個咧就即係話好得意，今日全部啲電腦擺晒喺度。咁啊，今日而家睇緊呢樣嘢咧，我哋要。